各位，嗱又同大家講下我啲心底説話啦。咁呢啲係我自己個人意見啫嚇。咁有議員呢，同埋啲飲食界嘅朋友呢，就呼籲話叫啲香港人留喺香港消費食嘢，就話啲嘢多到冇得頂啊，好好食啊！嗰個收費呢，就響應呢個七一回歸，希望做到七一折。嗱，我同大家講，你做七一折又點話啊？個餐牌都換咗咯，佢話明㗎嘛，為咗慶祝回歸，咁喺7月1日咁推出一啲新菜，新嘅烹調方式，新嘅食材，合理啊！嗱好啦，咁佢推咗新嘅食材、新嘅烹調方式之後，咁樣，嗰個菜當然係貴啲啦。貴咗再俾七一折你，咁你咪自己打條數咯，係咪？嗱，呢啲係取巧嘅。唔取巧嘅仲有咩呢？即係明，即係可以講下明搶係點樣呢？喺呢個加價咯，加喺邊度呢？加嗰個服務費啊，由+1變為+15啊！有啲學埋英國+17添，17人哋個銷售稅啊嘛，佢加917，見過㗎。前菜唔到你唔要嚇，嗰碟花生值咗幾多錢啫？收你20蚊一碟前菜嚇，又掠翻啲先啦。茶錢呢，就而家一般呢，如果點心店就6蚊至9蚊都有，但係如果你去茶樓啲茶錢呢，就12蚊至到30蚊一位都有，甚至咧高級嘅收到50蚊位都夠膽死嘅。咁呢啲消費點做啊？2個人入你間店啊，未食啊，所謂未見官都先打80啦。嗱，首先佢哋能夠做得到嘅，應該就係呼籲全港取消呢個+1。嗱，我又講一個好笑啲嘅俾你聽啊！嗱，如果做日本壽司嘅，咁你嚟去都係壽司啦，都係魚生啦，係咪啊？咁你壽司魚生你可以話係買啲魚生靚啲，啲米靚啲咁解嘅啫。但係魚生靚啲同米靚啲又差幾遠錢咧嚇會。但係佢工序方面就梗㗎嚇。好，另外一點，呢啲有幾間嗰啲做壽司店咧，就佢哋嘅做法咧就係回轉壽司啊，一個輪盤咁啊，係咁車嚟車去。你入到個店之後咧，就冇人招呼你㗎，俾張卡俾你，張卡裏邊有個巴曲，你食乜嘢咧就照個巴曲，即係用個巴曲嚟到叫啦。佢都話明係回轉壽司咯，咁你中意食嗰碟咪攞嗰碟咯，買咁多嘢咯。嗰啲華沙比就擺喺門前㗎啦。有良心嘅俾啲茶包茶粉你，冇良心嘅就滾水嚇。佢憑咩攞人+1咧嚇？佢真係冇 service 㗎嘛？佢憑咩攞你+1先？我曾經就呢個問題咧，就同嗰個店員咧都叫做講笑式。我話：喂，你冇服侍過我嘅喎，點解你要收我+1咧？咁佢哋冇得講啊！+1唔係我哋收嘅，老闆收㗎咁。嗱好啦，+1就老闆收，咁就啲店員咧就冇着數嘅。咁嗱，店員就係硬掘嘅啫。如果硬掘之話，喂，你俾15,000蚊人工佢，俾25,000蚊人工佢，俾35,000蚊人工佢，都係嗰8小時或者10小時嘅喎。
如果你俾個35,00010小時嚇，即係35,000，即係為1100幾啦，千二蚊唔夠嘅一日啦，但10個鐘喎，10個鐘喎，都係百零蚊一個鐘嘅啫喎。如果嗰個百零蚊裏面吞到泡咧，就佢賺咗；如果百零蚊咧，佢真係做到隻積咁啦，咁啊佢真係好辛苦啦。嗱，咁又唔同，有生水嘅就唔同。你一加一俾翻啲伙計嘅又唔同，但係加一咧就老細代喎。好啦，咁另外咧，你知唔知而家嗰啲所謂酒樓食肆點解咁多倒閉執笠咧？嗱，咁啊當然啦，佢係資金不足啊，或者經營不善啊，咁好多。咁但係酒樓嗰個組合咧，咁啊當然係有人做老細啦，有人扯頭纜啦。好啦，做老細扯頭纜嗰個，咁啊跟住揾啲街仔啦。啲街仔第一個對象咧，就係嗰啲交貨嘅，交魚啊、交肉啊、交菜啊都有。又啲柴米油鹽嗰啲交貨嘅，都會拉過嚟做一份啦。個裝修嗰個拍住咧，做30%咧。好啦，呢個計劃係點咧？首先咧就成立咗間公司，咁啊跟住咧就頭一個月酬賓，我哋賣大包，咁啊嗱，其實頭一個月佢啲客係假嘅，嗰啲係捧場客嚟嘅啫。你做唔做得落去咧，就係跟住嚟嗰個2-3個月或者以後，能唔能夠撐到嗰班人繼續嚟支持嚇？咁啊頭一個月嗰啲股東啊、親戚朋友個個都嚟捧場嘅，啱啊？之後咬完價，啲客少咗，半年後吹雞，再侵水，好啦，咪再侵多次咯，又半年又侵，好啦，可能1年半載之後咧，再加1年半載咧，嗰啲股東咧都已經開始有人搖動打退堂鼓啦。嗱，搖動打退堂鼓埋單嘅時間咧，可能間酒樓要負資產，負資產嘅時間唯有咧就係求甩身嘅啫。嗱，嗰陣時咧，嗰個內股咧先至係時間將整間酒樓食咗。食咗之後點樣再賺錢咧？就係賒數嗰筆錢啦。嗱，咁你原身嗰班股仔，佢哋如果要埋單走嘅時間，係咪整盤帳目要睇啊？呢盤帳目係爭緊呢個柴米油鹽嗰啲供應商嘅錢噶嘛？好，連埋啲租嚇，喂，租行嗰度可能幾廿萬嘅喎，但你啲錢存喺邊個度咧？咁啊唔使講，喺阿頭度咯，即係當其時邊個做師傅，邊個做呢個經理啊、阿頭啊嗰個咯，一拉閘，哇！呢條水啊高啊，呢條水啊高啊！即係如果將各酒樓啲嘢講穿出嚟咧，真係好恐怖，恐怖到不得了。首先我勸各位，如果有人勸你做酒樓嘅，千祈唔好做，千祈唔好嚇，即係除非你係自己可以揸鑊鏟嘅。廚師有廚師扭計，大堂有大堂嘅人扭計。總之，飲食業點解會而家回歸大陸咧？大陸冇加一，大陸冇加一。嗱，大陸咧除咗飲食冇加一之外，我介紹大家去邊度啊？萬象城啊，萬象城啊，萬象城嗰度嗰啲食肆咧多到不得了，好玩到不得了。隔離咗有嗰啲洗腳揼骨啊，多到不得了，多嘢賣到不得了。所以咧呢個係真事嚟嘅。去唔去就大家，不過我就會去嘅。我因為洗腳揼骨購物
食嘢啊，酒店你如果上網訂酒店咧更加平，百零蚊就5星級㗎啦，啊咁啊免舟車勞頓添，好過癮㗎。咁啊另外幾個口岸啦，啊咁啊嗰幾個口岸大家都知㗎啦，唔使我再提㗎啦。咁咧口岸入到去，哇！好似工展會咁樣嘅，每一個口岸足10工展會，咪幾過癮啊！香港點頂啊？哇！香港啲伙計10問9唔應啊！而家啲樓面有好多茶餐廳用嗰啲樓面咧，係咩人才啦？嗱，後生嘅唔會做你茶餐廳，多數啲係嗰啲大媽做樓面啊！你真係死過鹹魚又翻蒸啊！入去同佢講句嘢，叫佢攞啲乜啊？辛苦。咁但係佢哋飲食業咧唔識自律嘅喎。總之就肥咧就肥咗喺個老細度，執笠咧就老細發達。你信唔信啊？OK，多謝各位，下次再講。